過嚟啦！你同你哥見過你嘅啦。見過啊？有冇人之前見過啊？有冇人今日之前見過啦？今日之前見過你就有冇喺上年見過啊？上咩先？有冇人上一世見過啊？上一世。咩叫上一世？好。過嚟啦！過嚟啦！唔係即刻出嚟啦！好，我想問下，呢度有冇3歲嘅朋友？4歲咧？5歲咧？又係4歲又係3歲，你幾多歲？有冇5歲半㗎？5.1歲咧？我係5歲0.3個月咧？5歲0.4個月咧？5歲0.6個月咧？5歲0.7個月咧？6歲咧？7歲？8歲？9歲？11歲？12歲？20歲？30歲？80歲？頭先有㗎。我今日咧喺度做乜嘢知唔知啊？冇錯啦，我嚟表演拉二胡嘅。我今日咧就帶咗幾件魔法用具過嚟，同大家表演一下，大家一齊玩下。咩話？原來佢都變魔術㗎，陣間我請你幫我做。咁咧，但係咧，我變魔術之前咧，我想問下你哋知唔知乜嘢係魔法咒語啊？你知唔知乜嘢係魔法咒語啊？你哋識唔識魔法咒語點講啊？孖哩孖哩風係60年代㗎咯喎。OK，就孖哩孖哩風啦。嗱，唔係變嘢啊嚇，我哋彩排一次先，即係陣間咧，我數3聲，你就試下攞對手出嚟，喐下啲手指，講呢個魔法咒語，睇下你哋啲力量夠唔夠先。OK，準備1、2、3。唔夠喎，好，我數3聲，準備隻手，我數到3字咧，你就講。OK， 咁我睇下你啲力量夠唔夠幫我手先。OK， 準備1、2、3。都 OK， 好，咁我陣間咧，如果要你幫我手講魔法咒語嘅時候咧，你就幫我講啦，知唔知啊 ？OK。好，咁咧，等下先。咁我今日咧就帶咗個鐵盤過嚟喎，做咩咧？會幫我收集啲嘢嘅。你頭先有玩過收買佬啦，係咪？你頭先有玩過收買佬啦，係咪？係咪？有啲人未玩過，我知道。咁你陣間咧就教下啲未玩過嘅人啊，如果你識得玩 ，OK。咁咧，我陣間咧就會講啲嘢俾你聽。你如果有咧就俾我，如果冇咧就周圍揾俾我 ，OK？ 知唔知道啊？咁咧睇下諗下先。佢咧呢個魔法盤咧，係啦，呢個魔法鐵盤咧，佢又話俾我聽咧，佢需要咧哈哈聲4個，呢啲叫哈哈聲。1個係啱啦，2個啱啦。佢仲話咧要一個美女嘅頭髮1條。呢個算未佢美女，佢係美女啊？唔係啊，美女頭髮1條啊？冇係啦，你媽咪係美女嚟㗎，快啲去啦！咁我啦，講做唔到添，你係啦。就呢條啦，就呢條啦。唔係啊，你頭先掹出嚟嗰條啊？呢度啊，係啦，呢條。都冇，有條嘅。好 ，OK， 仲有。佢要祝賀説話4個，即係祝你，祝你生日
OK 啦。一年誒，我祝你生意興隆啊！仲有咧？生日快樂！仲有咧？祝你，sorry，祝你新年快樂都 OK 嘅，就嚟新年啦，仲加一個。生日快樂有啦，祝你身體健康。咩話？身體健康。OK， 身體健康咯。OK， 仲有最後一樣嘢。祝你平平安安。啊，佢仲要 T 聲4個喎。一個。3個。唔係 B 啊 B 啊。係啦，仲有最後一樣嘢，最後一樣嘢咧，一言喺邊啊？我你起身啦，請你麻煩咧喺張紙上面咧畫個笑哈哈，知唔知啊？哈哈，即係笑啲啊，係啦，開心啲啊，哈啲啊。大家睇下呢個，笑啲啊，冇錯啦，哇，冇錯啦，要開心啲啊，好，有個笑哈哈，有嘻嘻哈哈聲，有祝福説話，仲有一條美女嘅頭髮。最重要咧，我係需要幾滴神仙水嘅。係神仙水，一睇就知啦，寫住神仙水啊！冇嘅，阿姐。呢啲神仙水威力好強勁嘅，你褪後少少啊，褪後少少。因為做咩咧？而家有個重要嘅儀式啊！咩嘢儀式啊？褪後啲。準備，第一個。哇！好，頭先你哋咪識得講魔法咒語嘅，依家係時候要講啦，準備你對手對住我，喐下啲手指，我數3聲就講啦，1、2、3。有啲變化啦，哇！準備接住，伸你隻手出嚟，接住。準備再啲，嗱你唔好掂我個盤啊，佢好熱㗎，準備接住，接唔接下？準備又接下，嗱，你竟然，唔好掂啊，佢好熱㗎，啲糖好熱㗎，棉花糖好熱㗎，你收手咯。有冇人冇？你冇？有冇人冇？有冇人冇？嘅？一粒咪叫做有咯。好，冇掌聲嘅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我要再同大家玩另外一個魔法道具啦。你粒糖咧擺埋一邊或者食咗佢咧就坐翻低啦。坐翻低啦，再嚟坐翻低啦，快啲食咗佢再嚟坐翻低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要為大家咧示範一個我最中意嘅一本書啊！大家有冇玩過填色冊啊？我好識玩啊！你玩啲咩？係有咩顏色㗎？錯，填色冊係黑色嘅啫啦。啲顏色要你填落去㗎嘛，咁先叫填色冊啊嘛。而家買翻嚟又有隻顏色咁點填啊？問多你一次，填色冊。去到入邊咧，跟住你講個咒語就會冇㗎啦。問多你一次，填色冊有咩顏色㗎？
黑色同埋冇錯啦，就係黑色同埋白色啦。咁咧，但係我呢本填色冊咧有啲唔同嘅，好特別嘅 ，very special。知唔知咩 special 啊？係咧，佢係唔需要用筆嚟填顏色嘅喎。我點樣填啊？睇住，我想入邊有紅色咧，我想入邊有白色咧，我想入邊有黑色咧，肉色。我真係呢幾隻色，紫色、綠色，咁入邊咧就會有色㗎啦。好，我想你哋都幫一幫我，喺你哋身上面咧，想入邊有咩色啊？你身上有咩色啊？有綠色嘅就有啲出嚟，有白色嘅，有啲迷彩嘅，快啲最後3秒啦！快啲掉多啲顏色出嚟，3、2、1 ，OK， 就真係好真。我咪睇本書入邊有咩啊？睇下你哋可唔可以變到啲顏色出嚟咯喎 ？OK， 啊，講個魔法就要知，準備1、2、3。哇！好，你哋做得非常之好，咁啊想唔想再試多次啊？想再試多次咧，但係入邊有賺呢個，麻煩你攞嚿隱形擦紙膠出嚟對住佢。係啦，OK。有咩人在擦鼓咩？係啊，你想唔想睇下點樣擦？擦唔擦到？你知唔知真係咪擦唔擦到先？想唔想睇下先？開住啦。真係我都係冇睇。唔該嘢，快啲，真係睇？啊，真係冇睇。真係睇？好啊，係啊。睇你擦唔擦到咯？真係擦到喎！今次有啲唔同啦，想再掉啲顏色出嚟咧，今次唔好喺自己度掉，今次見到，咦佢有紅色，咦佢有藍色，喺人哋身上面攞顏色掉出嚟，準備1、2、3掉。你想唔想睇啊？今次會唔會多啲顏色啊？真係想買？好，真係。準備尖叫啦！拗咗先有啲嘢喎。睇下咯。好嘢！咁今次咧，我非常之滿意啦個效果。你哋千祈唔好再攞個擦膠出嚟。唉，冇啊！